邊個夠膽氹我妹出嚟影裸體相？係邊個出個主意？一個人認係死梗，兩個仲可以搏重傷啊！拍檔一齊勾佢啦。冇所謂。係邊個？同聲同氣才是真默契，這兩對活寶的爆笑互動，每一秒都是笑點。邊個出個主意？兩個人嘅主意。呢條橋邊個諗出嚟嘅？齊齊諗出嚟嘅。係邊個開口叫我妹影相先？齊齊開口。有種啊！兩個都有。好嘢，兩個都係。這晚在街中偶遇心中的他。喂，而家點啊？使驚啊，認住啲先啦。到底係邊個嘅主意？暫時係我嘅。搞辛苦啊！你有冇份啊？認住啲先啦，你又。佢話認住啲先喎。搞住我真係唔想扮上去啦。好辛苦啊！你叫我契哥啦。契哥。契哥嚟啦！哇，契哥上床啦！快摸我啦！你使乜咁心急啊？吊頸都要唞到幾啖氣啊嘛！你唔摸我落嚟，我死咯！我死咯！這晚在街中偶遇心中的他。你以為我死到㗎？你死我都未死。輪到我啦！咪住，我要唞翻夠本。你唔夠義氣啊！你都黐黐地嘅，而家講義氣，講唞氣啊！這晚在街中偶遇心中的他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